個男人唔做嘢都唔係我想㗎，我遇人不淑嘅啫。你遇人不淑，然之後你咩責任講到自己個女身上啊？咁我都係艱難先至揾個女包嘅啫，我又唔係話要點樣。你我養咗佢10幾年，佢係咪都應該幫下我咧？我自己都有做嘢㗎，我又唔係冇做嘢。我覺得你咁樣好自私啊！咁都算自私，我唔係人一成頭家要佢負責喎。哇！你有冇諗過你個女一個月幾錢啊？佢之前俾3000蚊你唔夠咩？之前俾係夠啊，所以佢突然間話唔俾啦，我就諗住佢咁樣就唔係幾好嘛，又驚佢嫁到咁窮嘅，第日仲慘過我，咪所以咪咁樣咯。你啱先你唔係話要個女攞18萬彩禮啊？我要個男仔屋企俾18萬禮金，我個女好咁靚，點解又揾個咁窮㗎？所以我咪唔想佢去咯。咁如果佢又係嫁個咁窮嘅，咪第日仲慘過我咩？我嗰陣時同我前夫喺埋一齊嗰陣時，我前夫攞咗8萬8俾我媽，然後咧我媽仲貼咗錢俾我嘅，佢所有嗰啲即係俾佢嘅禮金啊，佢全部俾翻我，然之後我媽仲貼咗6萬蚊俾我嘅。問題係你哋阿媽有得貼嘛？假如我有得貼，我都會貼我個女㗎。我唔通我又想我個女覺得唔好咩？想我個女覺得唔好，我都唔會話見到個男仔咁窮啊，又要求佢俾18萬啊嘛，等佢知難而退啫。我都係想。你真係想等佢知難而退咩？你呢個薯仔頭啊，薯仔頭你男仔定係女仔嚟嘅薯仔頭？我個女又咁細個，咁後生，我驚佢又俾人男人係男仔啊？男人啊！男人你作為一個外父係咪先？你可以傾下嘅，定係一個新家公啊？我想同呢個阿姨講，你呢個女咧已經係好好噶啦，人哋阿爸留咗咁多錢，完全可以上大學。你搞到你因為男人，你搞到人哋書又冇得讀，而家又因為男人，你啲男人唔做嘢，搞到人哋逼到人哋去嫁人，你仲好意思連上嚟講？你真係折墮。都唔係我想噶嘛，我遇人不淑又唔係我想嘅。咁你而家你要叫你男人去做嘢嘛，唔係話叫你個女要俾幾錢家用，跟住又要俾幾多禮金係嘛？你係咪咁樣講？你講唔過去嘅，人哋阿爸留咗90幾萬，你俾咗一半去勾男人，跟住咧又嫁第二個啦，又俾咗10幾萬，搞到人哋書都冇得讀，而家仲要人哋每個月俾3000蚊，嫁人又要18萬禮金，你講唔講得過去啊？你咁我個女佢都願意去幫我做嘢，咁又唔係咁咩嘅啫。我點知道我咁黑仔嘅啫？嫁到咁嘅人。咁你既然遇到咁黑仔嘅，你要早斷難斷啦。佢都唔負責任嘅，係你自己規劃有問題嘅啫。你同呢個男人生咗一個又一個，你都戇居嘅，又唔保護好自己嗰隻窿啊，係咪先啊？咁你而家要逼你個男人出去做嘢，而唔係話要你個女俾幾錢家用。我都有叫佢出去做嘢啦，但係我叫唔喐嘅啫，唔係話唔叫。你叫唔喐，你叫你女叫得喐噶啦。你叫人哋俾18萬，你今日叫得喐噶啦。人哋已經可以過好好嘅日子噶啦，俾你搞到而家咁嘅咁嘅地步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佢唔肯就即刻兩個翻咗鄉下咯，所以又拉黑咗我。人哋可以上大學嘅，人哋識到唔同嘅同學，即係朋友圈都唔一樣嘅。人哋完全可以揾素質高啲嘅老公嘅。你而家搞到人哋書又冇讀到，識到呢啲咁嘅男仔係咪？咁當其時佢都肯幫我啦，都唔係話我逼住唔俾佢去讀嘅。我話唔俾佢讀嗰時，我都唔知道咩㗎。佢都話。冇話好嬲咁樣，冇去做。一個細路女佢識諗乜嘢啊？講句唔好聽，你10零歲出嚟，你識嘅男仔講句唔好聽都係中低層嘅咯。假如你個女讀到大學嘅話，咁你識嘅人又唔一樣，嫁嘅男人都係唔一樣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咁而家講嗰啲都冇用啦，就而家個男仔又係搞大咗佢個肚，我又好嬲噶嘛，個女先得個22歲。咁你而家老公搞大你肚，你都唔得㗎啦。你又冇乜學歷，咁我就係驚我個女第日又步我後塵啊嘛，所以我咪唔想俾佢。咁你而家個老公唔做嘢，仲要賭還咗10幾萬賭債，而家又唔做嘢又搞大你嘅肚，你嬲唔嬲啊？嬲你覺得無可奈何係咪？你而家咧想靠住個女嚟改變你自己嘅現狀係咪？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我又冇咁樣諗到。咁你想點啊？你而家目的咧，你就想個女俾啲禮金你啊，定係叫佢唔好嫁？你想點啊？你連上嚟？我想叫佢唔好嫁，佢咁窮嘅，第日都係辛苦都係佢咯。你咁樣啦，你約你個女上嚟啊！你咁樣你可唔可以咁樣？阿姨，你今晚咧？你話我點樣拉個女上嚟？咁你自己要試下聯繫啦，或者你可以回關我，或者係睇下你個女願唔願意上嚟嘅，都可以。我就係想你哋。即係我就係想試下嘅啫，我就係想聽聽嘅啫。聽乜嘢咧？我想聽聽你個女嘅心聲嘅啫。睇下呢個男仔咧係咪真係咁不堪嘅啫？呢個阿媽真係為咗個西啊，真係搞到唔係講笑，真係害咗個女啊，唔係講笑。你已經害咗個女嘅啦，你而家仲維護緊你而家個老公，你叫你而家老公出去做嘢啦，冇咁廢啊！而家仲搞大個肚，而家仲匿埋屋。我而家又唔係話舉手。啊，你講下呢個彩虹。我啊。你講下呢個度佢舉手嗰個。我真係好服嗰個女人。
點解？真係好服啊！自己有個女係咪？為咗下邊開心就乜都唔理個女，係咪啊？明知佢嘅老豆已經走咗啦，幾可憐係咪？帶自己係嫁，咁呢啲要嫁到個好男人係嘛？嫁到呢個唔好噶啦，又追翻轉頭，又再要嫁一個而家爛到嘅，要個女去咁，你話你依家女22歲，你個女都係想為咗我哋兩母女好過，你真係又知道我咁樣，啦特登去咁樣揾個咁衰嘅，揾個唔做嘢㗎，喺屋企遊手好閒，要攞你嘅錢㗎，你嗰個唔衰咩？嚇！個嫁人都係想你個女依家呢個時候要嫁㗎，你而家要你搞散你個女。有嗰啲我唔講，我就想話我個女，我覺得你啊，你想下半世都唔使過㗎啦！我講你聽，你嗰個男人唔揾錢嘅，你仲生兩個仔，你老亂你仲凄涼啊！你講你聽，你不走你個女，你都唔係做媽㗎，你知唔知我啊？我自己嘅身體唔好啊，我自己冇錢啊！多謝香丸姐。你供個仔讀書啊！我供個仔讀大學啊！我自己幾辛苦啊，做幾份嘢，我都要供個仔讀大學啊！你真係做媽你冇本事養嘅，你就唔好生咁多啦，姐姐。多謝香丸姐。佢第日會好可憐嘅。現實就係咁樣樣啦，所以我咪唔想俾個女嫁個咁窮你現咯。實就冇同嗰個男人一齊啦，依家自己走出嚟做嘢啦。佢有嘢做㗎。我有做有冇正常攞心計隻手叫個女攞錢啦？個女你舉下手啊，等下彩虹。我而家問題係想話叫個女唔好嫁到又係咁窮嘅。多謝 Kitchen 啊，你好啊，呢個彩虹，你講下嘢，彩虹。咁辛苦啦。唉，即係我好服佢咯，你明唔明白啊？一個人做阿媽嘅真係做盡阿媽嘅責任。我同你哋講啊，我唔明你哋啲人真係又話離咗婚就一定要嫁男人嘅。個女仲咁細個，佢又我因為我嘅身體問題，我先然後分開啊。我講個故佢事咁早就即係得個22歲就想嫁人，我係肯定唔係。你夠幾廿歲啦？咁你嫁咗好好咩？我唔嫁，我將佢哋我以前我自己身體唔好啊，我嫁得唔好，所以我唔想佢咁。你明唔明啊？咗佢咯。咁你明知你嫁得唔好，你仲要有咗？有人追我都唔嫁，你明唔明啊？一為要為個仔，一為自己，你唔養好自己嘅身體，你自己而家咁為嘅男人，你睇下你有冇過錢啊？第日你睇下你點，係咪？聽唔聽到啊？你依家又要猛咁捱，你依家年紀去到幾多歲啊？你應該都有40幾歲啦，你個女聽個把聲音都捱3捱4㗎啦。諗下姐姐。即係老亂話佢生多個喎，自己嘅家庭都冇錢，仲話生多個要養。今晚讓我女上嚟啦，我心好攰啊！我都攰啊，你自己求其。梗係攰啦，你冇錢依家，你嗰隻佬又攤大手板，叫你攞錢去玩去賭，又還養兩個仔，你遲早老嚟你都冇定貓嘅，我講你聽。我媽嘅梗係想個女嫁得好啲㗎啦。你想個女死，你想你自己好，你想你個女養埋你哋成家。係啊，你唔係想你係直頭係。你都唔供個女讀大學，你供個女讀大學。我同你講啊，你想要高素質嘅男仔嘅咧，你話要想高素質嘅男仔嘅咧，你首先要做嘅咧係你要供好佢，俾佢有個良好嘅家庭環境，人哋先至會揀你㗎。你以為咧？你以為咧？你揀人，人哋就唔揀你啊！你冇咁樣嘅素質，你冇咁樣嘅學歷，你冇咁樣嘅知識，你冇咁樣嘅知識，同埋冇咁樣嘅資本。我作為一個有錢人，我點會娶你啊？你以為咁多灰姑娘㗎？我夠灰姑娘啦！咁個女仲咁細個嘛？佢嗰嫁咁細個，你幾多歲嫁？你自己都係咁大個嫁嘅，你唔好話咯。喂，唔係啊，我想問下，咁你個女已經大咗肚，咁你諗住叫佢點算啊？冇諗咁多啦，姨。真係凄涼啊！我覺得你個女好凄涼啊！有咁嘅媽啊，真係好凄涼。唉，真係為咗個仔啊，做咗賣又賣自己，賣自己話要出錢喎，咁凄涼。而家仲咁細個嘛，30幾歲都未嫁啦，佢可以。喂，我想問下你都戇居嘅你都廿幾歲你有咗，咁你個女廿幾歲有咗，咁你個第日個小朋友叫個女個小朋友叫乜嘢啊？唔係啊，佢生咗啦，個仔4歲啦，有個10幾歲啦，佢話。唔係咁樣。咁你都生得落嘅？我都唔知佢點解生得落嘅，自己個女讀大學，佢唔俾佢自己生咗個小朋友出嚟。而家嘅女又陀子過，佢又陀子過。佢冇陀住啊！唔知道清咗啦，值錢嘅，佢先得22歲，我唔想佢咁早嫁嘛。我頭先聽見話又有咗，我行開聽唔後邊到。當時話咩有咗啊？你而家咁嘅年紀啊，你做咩要人養啫？自己出去打工咪係咯，養到兩個仔咩？唔係最慘要個女，仲要養埋個老公啊，嗰下慘。冇用嘅，姐姐。你咁樣啦，姐姐，唔傾啦，唔傾啦。你今晚你話要約嘅，你睇下人哋點傾係啦。你要我，你哋就唔好約啦。啱啱再上嚟啦，我個心攰一粒啦。你個心攰啊，我個心仲攰啊。點解你又咁講嘅？擺到明就係想吸血啦。係咁先啦，人哋話吸食人血饅頭嘅，你唔係。嫁得唔好又走我後塵喎，步我後塵啊！係咁先啦，係咁先啦。好啫。落啦落啦。你唔係咁諗嘅。係咁先啦，姐姐。錢。